哇！好多人話買咗架電車，你又多架車，使費咪又高好多咯。架車咁細，擺到啲乜嘢啊？不如今集帶大家睇下，同埋我係咪真係使多咗好多錢？Hello， 大家好啊，我係英姐啊。今日咧就其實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揸咗呢個新車，即係如果大家有 follow 開咧，都知咧我係喺3月尾咧就係誤打誤撞咧就買咗呢一架小型嘅電車。咁如果你冇睇嗰個片咧，咁可以着咧話聲俾你聽啦。嗰陣時咧我就係經過個車行，見到佢做緊一個 promotion， 咁我就買咗呢一架電車嘅。就係放我自己揸，咁細細架啦，價錢就都好平下嘅。咁有興趣嘅咧，你可以重溫翻我哋上一集講車嘅。今集咧就係因為大家都有要求，我就係參觀下我車嘅，想睇下啲內籠啦，同埋睇下個車尾啦。跟住咧，我亦都會同大家講下，我揸咗已經有4、5、6月，差唔多3個月啦。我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嗰個價錢啦。究竟係賺咗定係蝕咗啦？同埋個車保貴唔貴啦？有興趣咧就一齊睇下啦。嗱，講咗呢個車咁耐咧，冇任何唔係廣告嚟嘅，就即係都澄清翻，因為咧呢啲車行咧，你哋隨時中意自己入去睇就得噶啦。咁我都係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咧我留意翻咧，其實英國啦，即係都幾多車行係不時間都有，即係有啲唔同嘅 promotion。咁可能你可以揾到啲類似嘅，就唔需要一定用翻呢個牌子，因為其實我係冇收任何廣告費嘅，我純粹係 share 嘅啫。咁同大家參觀下我哋架車先啦。嗱，呢個咧就係車嘅內籠啦。咁你話細唔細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又我自己覺得就唔係太細嘅，可能我本身係細粒嘅。你睇 video 你又覺得可能我比較肥大啦，但係其實我真人咧都幾細粒嘅。你有過嚟英姐冰室飲茶，你就知道我其實係細細粒嘅。Anyway 啦，就唔算逼夾嘅。咁我呢個座位咧可以褪前褪後啦。咁我老公揸嘅時候佢就會褪後啲嘅，我揸我褪前啲啦。咁平日我就會鎖車，即係因為始終英國都有人講話有偷車噶嘛。咁你睇你住邊一區啦。我自己咧就中意用呢個棍仔鎖嘅，因為咧就比較係容易啲 manage 啦。咁即係用嘅時候開車咪掹咗呢個咯，咁就可以擺喺側邊。咁唔用嘅時候咧，其實佢好快嘅啫，就吸落去跟住吸。咁佢其實你吸咗之後，佢扭唔到，佢就攞唔到你架車啦。咁所以我覺得呢碌棍，即係我哋用嗰幾年，我覺得係唔錯咯。size 就係咁上下。兩個人坐咧，其實唔逼夾嘅。前座前排啦，咁你話後排逼唔逼夾咧？我轉頭帶大家望一望。好啦。去睇後邊之前咧，我哋首先就即係俾大家都睇睇個車呢個內籠啦。其實佢都方便嘅，有個 panel 喺度。呢個 panel 咧就有埋嗰個導航啦。咁就喺呢度自己篤就得噶啦。咁亦都可以咧係用個電話去篤嘅。即係佢可以接駁埋你個電話，咁其實你接駁咗個電話咧，你喺出街之前，你喺個電話度 search 咗你要去嘅地方咧，然之後咧佢就可以自動咁樣拎咗落去呢一個 panel 度，咁你就撳翻個導航咧，佢就會帶咗你去即係行個 Google 嗰個方法啦，咁就其實都幾方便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唔難用咯，即係我覺得都幾好嘅。咁跟住咧佢有啲聽歌啊咁樣啦，咁一樣可以你入 USB 啊，或者用你嘅電話拎咗落去，然之後聽歌又得。咁佢呢度咧有個電話就係即係去 connect 佢翻你嘅電話度。咁你因為我依家就冇帶個電話出嚟啦，咁你就可以帶翻即係 connect 佢個藍牙，佢就會自動咧就會係將你嘅電話嗰啲信息咧係 connect 咗去架車嗰度。咁除此之外咧，就係有架車，即係一樣有啲 apps 啊咁樣啦，有 radio 啊，有個 CarPlay， 即係 Apple CarPlay 啊，即係各樣佢都有嘅。咁跟住有個車嘅 setting 啦，嚟呢架車啦，用電啦，咁例如你嘅車用咗幾多電啊，咁樣或者各樣嘢啊 program 啊有電啊嗰啲，即係佢都會話俾你聽。例如好似我呢度咁樣，我就 set 咗。平日我要個 maximum 嗰個電量插電，我插到去80%，因為咧
就呢度啲人都同我哋講啦，電車咧就盡量唔好去叉到佢滿晒，咁啊maximum 80%，咁你 keep 住用咁嘅話咧，就個電個壽命會耐啲咁樣。咁啊，跟住有其他 setting 咁樣啦。咁不過架車唔同咯。咁呢個係其中即係我嘅車個車款可以話俾大家聽。咁就唔難使用嘅，所有嘢都係好 user friendly。咁啊，跟住一樣有各樣啲掣啊，有冷氣啊咁樣。咁啊，開窗咁啊，閂窗咁啊，其實所有嘢咧就好 easy 嘅，即係好似係我呢啲叫電子白痴啦，咁咧其實咧都係好容易用。咁所有嘢就差唔多啦，咁一樣係有正常嘅 handbrake 啊、腳 brake 啊各樣嘢。咁其實我呢個就自動波車，非常之容易。作為一個師奶仔嘅我，有雪藏牌嘅我咧，都輕而易舉咧可以使用，咁我所以都覺得幾好嘅，唔錯嘅。咁好啦，跟住我哋不如就睇下後座嗰度究竟逼唔逼，同埋睇埋個嗰個車尾箱擺到幾多嘢啦。轉頭咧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埋咧，究竟嗰個用電量究竟係慳咗啊，定係節咗啊，同埋啲保費貴唔貴啦。Let's go！咁咧呢度就係個車嘅後座位啦。逼唔逼夾咧？個人覺得如果我坐咧就唔逼夾嘅。咁如果男士坐或者我仔坐咧，佢就覺得逼少少嘅。咁都係坐到兩個人咯。咁有時例如好似我同我媽咪坐後邊都，我哋女士係覺得 OK 嘅，男士會逼少少，同埋逼高度咧，我又唔會頂頭咯。咁當然如果你好高大嘅，又係另一回事啦。咁個分享就係咁樣啦，即係內籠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嗰個情況係咁啊點啦。不過我就會建議，如果例如你去買車嘅時候，佢有 test drive 嘅，你可以試下揸啦，同埋試下坐下前後座咯。咁亦都要衡量翻啦，因為我哋咧就通常都係兩個人出入嘅，即係例如有時我老公車仔翻學，或者我去翻工咁都係兩個人坐，咁主要都係坐前座咧，後座使用率機會少啲咧，就唔係咁在意啦。同埋我哋因為有多一架車，咁所以都係因翻個人嘅需要啦。如果你話佢係 second car，你只係遊走喺一個 small town 咧，我覺得係 OK 嘅。跟住我哋睇埋個車尾箱擺唔擺到嘢啊？好，睇睇個車尾箱先。上次有朋友話過咧，好想睇下究竟擺到幾多嘢。其實唔細嘅，可以擺到一個大篋。如果要擺得個細篋，可能就要即係 remove 咗呢個啦。呢個可以 remove 嘅。咁嗱，如果 remove 咗，其實都闊落嘅。一般使用係 OK， 即係例如你去超級市場買嘢啊，買下啲垃雜嘢啊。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擺啲大型家私，當然就唔係架車可以做到啦。咁當然呢架車，因為佢始終細車，就唔係會擺到好多家私嗰啲咯。即係但係你話你日常去買餸咧，絕對係 OK 嘅。咁跟住咧就講下呢個 charger 啦。咁上一次都講過啦，我哋好好彩啦，買車嘅時候啱啱做緊 promotion， 佢就免費咧幫我裝埋呢個 charger。呢個咧就係可以自己喺屋企 charge 咯。咁就跟住你就一樣咁交電費啦。咁呢個 charger 咧，如果佢唔送嘅話咧，一般市面我睇過研究過咧，大概要裝嘅話咧就係1000磅左右。咁你裝咗呢個 charger 咧，就當你要叉電嘅時候咧，即係架車去到某個 percentage 啦，用咗，咁你要叉電咧，就係攞呢嚿嘢就插落去個車嗰度咧，就叉到噶啦。咁佢有啲 apps 係可以用到嘅，即係本身呢個 charger 有個 apps 啦，個車有個 apps 啦，咁你就可以用嗰個 apps 咧去遙控佢去叉電嘅。咁咧裝咗呢個 charger 之後咧，有個好處咧就係咧個電力公司咧有一個 plan 咧就係俾你話有 charger，咁佢咧就會夜晚用電咧就會平啲啦。咁平幾多咧？咁嗱，以前咧一般咧嗰個standard 就係每一度電係個20零 p， 我印象中23、4 p 一度電嘅。咁因為都係 average 啦，因為有時佢會升跌啦。咁但係如果例如裝咗個 plan 之後咧，佢就 fix 咗夜晚呢一個咧。叉電咧，或者係你使用電咧，就係11點半後晚上去到朝頭早6點咧，就係由7p 嘅啫，7p 一度電。咁大概嗰個電量就即係個收費就會係1/3度咯。咁日頭嗰個電費咧就係20零
P 一度電，咁啊都係差唔多。咁所以咧就變咗好抵啦。除咗夜晚我哋會叉架車之外咧，我哋變咗好多時啊洗碗啊、開洗碗碟機啊、洗衫啊，都較晒時間就係夜晚做。咁你就相對又可以慳咗啲電費咯。咁我一個禮拜咧大概會叉2次3次電嘅，即係 I mean 嘅車。咁每一次咧大概係個零2個鐘就已經叉到，一般我係由30零個%叉到80%，咁2個鐘內都叉到噶啦。咁大概每一次叉咧就1磅零銀錢。咁我轉頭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嗰個使費啦。好啦，大家最關心嘅題目就係啦，究竟揸呢個電車係慳咗錢啦，定係要使多錢嘅？首先咧就即係 remind 下大家啦，我哋之前都講過啦，我買呢個車嘅時候咧，佢個 cost 就係18,000磅，就係18,000磅。就唔需要俾利息，就免息分期去供嘅，咁啊供5年，5年之後呢架車就係我噶啦。咁每個月就講緊係供300磅啦。咁啲人就話啊，都300磅嘅，話平唔平，話貴唔貴啦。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唔係太貴嘅，同埋呢有一個好處嘅，點解呢？因為呢之前呢我係揸一架油車啦，我哋一向揸開係一架寶馬 X1 油車嚟嘅，咁平均。以我哋每日揸車接送返學放學啦，返工放工啦，跟住出去買下嘢啊，每個禮拜啦，我哋都會出去市中心啲中超啊，同埋啲街市買嘢，就係入貨返英姐冰室啦。咁我哋嗰個使用量都高嘅。以前我哋平均每個月揸架油車咧，大概一個月就係170磅去到200磅左右嘅。即係你可能揸多2轉咁咪貴啲咁樣啦。咁自從我哋用咗個電車之後咧，即係買咗個電車之後咧，我哋主要平日車費返學放學，喺蘇黎世市中心度買嘢，返工放工，或者出去伯明翰市中心食飯，我哋都會揸架電車。咁變咗咧，嗰架原先個油車，我哋一個禮拜最主要都係用一次，就係出去入貨啦。因為個油車相對嗰個容量大啲，因為我哋入親貨就好多嘢啦。咁所以咧就變咗咧，我哋差唔多一個月嘅油車都入唔到1次油嘅。慳咗個油費咧，我相信係我哋由呢3個月咧，我哋可能入咗大概係1-2次油，咁啊可能係入咗每次入30磅咁樣，大概入咗50磅油，即係平均變相咧，我哋每個月差唔多慳咗86-87磅油錢嘅。咁所以話嗰個油錢係咪都要用噶啦？咁你又愛咗嚟補貼咗喺個新車嘅車價度，咁變相我供緊300磅嘅話，咁我又慳咗150磅油啦。咁我其實可能150磅就有架電車咯。咁叉電啦，叉電咧我每星期叉2至3次嘅。咁啊，我亦都俾翻啲數據大家睇啦。4月我哋都係叉咗10蚊，5月都係咁上下，即係平均每個月都係10磅到嘅油電費咯，就係貨個叉即係嗰架車啦。咁所以咧就你圍翻起個數就真係慳好多，因為油係真係相對貴好多咯。咁跟住就係大家最關心嘅就係個車保啦，保費貴唔貴？嗱，我新車嗰個依家嗰個電車個保費咧，我上網 call 價，咁我自己因為我都有10年牌噶啦，咁再加上因為個車種問題啦，呢啲車仔佢唔會行得好快啦，咁佢個車價又唔貴啦，咁我個保費即係 for reference 嘅啫，即係我自己咁係都係500零磅咁樣咯，係全保噶啦。咁然之後我嘅油車咧，原先咧我哋每年嘅保費大概係900幾磅嘅，800幾900磅啦，因為我老公都有20年 NCD 嘅啦，即係佢個都冇撞，即係冇 touch wood 就冇撞過，就變咗都幾即係嗰個保費相對會平咯。咁但係都要成夾800幾900磅一年嘅貨，之前個寶馬咁。跟住我哋因為續期啦，佢又加我哋錢啦，咁我又再 call 翻，因為你多咗一架車，即係你每一戶多咗一架車，同埋有每架車有2個 named driver 咧，相對咧個保費又平翻。咁同埋因為我使用量低咗啊，我哋平均之前咧，我哋一年我哋架車我哋係大概行1萬個 miles 咯。咁依家因為每個禮拜出去一次，咁我哋計翻大概一年可能係3000到4000個 miles。咁我都保守咁樣
寫翻係4000個 miles 咁啊。咁我哋個保費咧，依家係平到係去到400幾磅咯。咁而家2架車夾埋咧，都係900幾磅，等於1架車嘅車保。所以保費咧係冇貴到嘅，就純粹係個車價咯。咁如果你扣翻個油錢，你就預翻大概每個月係俾咗100零磅，就150磅就已經有多架新車用咯。咁因為我計翻照供5年咁計啦，咁5個月1500-1800係啦，每一年大概咧就係1800磅，咁你5年咪大概係9000磅咧，9萬蚊，即係同你真係買嗰個車價18000磅就大概一半到咯，因為你慳咗個油錢嘛。咁呢個就係我純粹嘅分享，同埋即係都好睇翻大家，即係我戴頭盔啦嚇，大家都要睇翻自己個使用量嘅，即係你會點樣用架車，你會揸幾耐，即係你長唔長途啊，你叉電嗰啲電費貴唔貴啊，咁樣而運算出嚟嘅。咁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個人用咗3個月嘅分享嚟嘅啫。咁希望呢啲都係幫到大家啦，或者當係一個小知識咁樣咯。如果你關於呢個車，即係對於我嘅車有啲咩問題，或者你認知有唔同嘅話咧，你可以話俾我聽嘅。咁啊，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啦，或者私信我啦，又或者參加我哋 Facebook 群組遠親不如近鄰。咁我度有啲咩新嘅消息，或者有啲咩分享咧，都會喺你嗰度同大家講嘅。最好你就 like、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下次再見，拜拜。